哋嘅 Listen Live Channel 啦。今日咧我哋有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喎，因為咧佢咧係一個好少數嘅嘉賓嚟嘅，少數族裔嚟嘅，係啦。咁咧等我哋即係我哋講，如果人類圖裏面100%得1% 嗰個 type 就係叫做reflector 反應者。咁我自己揾嘅時候，其實寥寥可數，即係嗰啲課好少。我識嘅人裏面，可能其實真係比較熟，或者大概我覺得係可以揾一次比較深入嘅交流，可能真係得2-3個。咁我就一諗就係好想揾你嘅。因為有陣時睇你 IG 啊，或者係知你嘅工作啊，我覺得都好吸引啊。同埋我哋其實諗住個 channel 都唔係話一定係講人類圖，反而係我哋想講多啲你哋背後嘅生命故事啊，或者你做嗰啲嘢係點樣。咁要介紹下嘉賓先，係邊位咧？你先介紹自己。我係 Joseph。咁我本身係一位中獸醫嚟嘅，咁我係幫動物做針灸啦，用中藥，亦都用一啲能量療法去幫動物去恢復健康嘅。我自細都會好想去探索自己究竟係咩人，因為我總係覺得我同其他人揀嘅嘢都好唔同，即係永遠我揀嘅嘢就係大家就會覺得好好奇，點解你會咁揀嘅，或者點解我會想去嗰啲目標去做嗰啲嘢。咁所以我細個就會去開始睇下自己究竟係咩人。咁我記得我細個去圖書館啦，嗰陣時8-9歲。咁當年所有嘅小朋友去到圖書館第一時間就係衝去兒童嗰個角落，去嗰個漫畫區去睇叮當、睇老夫子、睇搶嗰啲一上架嗰啲漫畫。咁但係我就唔對嗰啲人太好奇，或者冇乜吸引。我反而係會去到哲學區啊，或者係星相命理嗰邊，係一個去開始睇下，究竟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我更加了解自己咧？咁我當年係由9型人格開始去睇，後尾揾到原來我係4型人格嘅，咁我就將成個架嘅關於4型人格嘅書就全部都睇晒，都唔晒。透過咁樣去更加了解到自己嘅性格特質，同埋知道點解自己會咁唔同咯。亦都係進一步開始去接納自己原來就係咁樣嘅。原來我就係同其他人嘅諗法有啲唔同。咁樣透過一步一步咁樣去了解自己，然後後尾可能睇一啲關於星座嘅書啊，去睇自己嘅星座啦。因為我從來都係好想去細個嗰陣時，從來都係想先去了解自己多啲。對其他人，我覺得我冇乜興趣，因為我同佢哋太唔同啦。如果我連自己都未開始了解自己嘅時候，我去理解人哋，我覺得呢件事唔 make sense，所以我冇乜興趣去探索其他人嘅世界。但係我對自己嘅內在世界係好有興趣，亦都係會研究得好深入嘅。就由咁樣開始，咁所以年大咗之後，我對心理學呢啲嘢都會開始有少少興趣。咁但係到最尾點解都係會揀咗獸醫咧？就係要講翻當年會考放榜嘅時候，我哥哥其實喺台灣嗰度讀緊書嘅，然後佢當年翻嚟陪我放榜放暑假嗰陣時，我個分數就係可以讀原校升翻就得啦，出去讀其他學校去 Form 6就得啦。咁但係我嗰陣時突然間空白一片，好似已經完成咗成個 Form 5之後，好似人生突然間我知道係要有啲嘢要轉變。我突然間唔想再讀主流嘅一啲繼續咁樣讀上去啦。我知道唔係咁樣行嘅條路。咁當年我阿哥就講咗一句：喂，你既然你咁中意動物，你要唔要諗下要唔要去台灣讀書啊？台灣有獸醫系可以讀喎，即係最近香港嘅獸醫其實就係台灣。咁我當年不如就叮一聲，好吸引嘅。因為當年我讀咗我嘅小學同埋中學都係讀男校嘅。咁而當年喺台灣妹嘅呢個概念，其實喺男校入面係極之吸引嘅一個又可以離開家庭。因為其實我都細個就好反叛，其實亦都好唔中意被家人管住嘅。咁所以可以有呢個咁正當嘅理由去睇到外面嘅花花世界，去台灣喎，咁啊即刻話好喎，咁我就即刻去報名。當年喺香港有個地方係報台灣嘅先修班嘅，咁我哋要用去咗台灣嘅一個先修班先去讀書啦，再用先修班入面所有僑生嘅成績嘅
嘅再去分發大學。係咁，當年我係讀咗2年先收翻，因為我嘅目標好明確，就係台灣嘅獸醫系。係咁，當年其實嗰啲醫學系啊、醫藥系啦、牙醫啦、獸醫啦，其實都係要前20名先可以入到嘅。係咁，所以第一年根本係冇辦法去跟得上成個，即係唔係唔 OK，但係冇辦法入到頭20名。係啊，咁同埋嗰陣時讀書，台灣讀書風氣係好同香港好唔同嘅。係啊，即係我係都算好努力、好認真，但係你會發現嗰啲緬甸啊、馬來西亞嗰啲人係比你更加搏命，因為佢哋嘅人生好似就倒喺呢一鋪上面，因為佢哋好想讀醫科、醫學系、藥學系、牙醫系，因為就真係可以轉換佢成個屋企嘅人嘅生命咁樣嘅。係，所以佢哋夜晚佢哋係會喺洗衣房入面喺度咪書，喺度背嗰啲歷史啊，背嗰啲 free can buy 啊，即係佢係極度認真，你會覺得哇！我真係要向佢學習。係啊，佢哋係好，亦都好團結嘅。咁亦都係俾我一個同覺得好值得學習啦。因為嗰度嘅香港同澳門人係相對比較貪玩啲嘅，真係可能會出去揸架電單車出去夜市食雞扒啊嗰啲。咁但係咁我自己就覺得，我既然有咁嘅目標，而且我嘅競爭對手原來係咁勁、咁認真嘅話，咁我都要花更加多嘅功夫。咁我都係嗰啲寒窗苦讀嗰啲咁樣，佢讀咗2年，真係最尾個成績好好，可以第一志願考入咗台灣大學嘅獸醫學系。非常。你覺得同動物相處同人相處有冇唔一樣？我覺得好唔同，同埋係咯。講起點解最尾會揀獸醫唔係揀人醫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個成績都可以揀到醫學系，係咁亦都好多人會覺得，喂，你你考頭你明嘅喎已經，通常啲人係揀啲國立啲好大名氣嘅醫學系啦，咁我反而係唔揀喎，佢哋係其實鬆咗一口氣，即係嗰啲馬來西亞，即係其他僑生佢會知道，因為我一早放晒風聲，係啦，我一早放晒風聲，我就係要台大獸醫嘅，係咁，所以佢哋會知道，喂，唔會同佢哋爭，佢哋多咗個名額去揀醫學系，係啊，咁其中一個最主要原因就係我其實都唔係咁想要咁多同人去接觸，因為有時會覺得。我會想像嘅就係，當你工作上已經面對咁多生命嘅壓力嘅時候，你仲要同太多人去互動嘅時候，我覺得我未必 handle 到。我當時係咁樣諗嘅，咁但係後尾先發現，我原來做獸醫最多要面對嘅反而係即係主人家長嘅佢哋嘅一啲，佢要同佢點樣安撫佢，點樣解釋個病情，點樣去令到大家可以同一個頻率去讓最好嘅事情、最適合嘅事情發生，其實係好有技巧、好有智慧嘅。係咁，當然以為避得開，但係發現原來都唔係，呢樣嘢先係我嘅要學習嘅地方。係啊。好好啊！啱啱你講到呢度，就開始感覺到嗰種 reflector 嘅一啲 struggle。感覺到啲。可能我唔知咧，我又好奇下，睇下你感覺上同人嗰種頭先講話啊，其實都會要去 handle 嗰樣嘢係啲咩嚟嘅？即係譬如我覺得啊，最有挑戰嘅位係啲咩？或者可能個感受係點嘅？或者喺你嘅世界？我諗就係同我由細到大嗰種，我覺得我太有方向，太清晰自己要做啲乜，然後永遠身邊啲人都唔會明白，唔會理解。即係譬如好簡單咁個例子，譬如我見到一條燈柱，我會想爬上去最高，然後摸下上面嗰個燈係咩嘅感覺。但係當我講呢個諗法俾我身邊嘅人聽，或者我屋企人聽嘅時候，點解你要咁諗？唔好咁做啦，好危險啊！你點樣可以做啊？即係佢會諸多嘅否定，覺得你唔會做到呢件事。但係喺我嘅眼中，我其實當我見到呢條燈柱嘅時候，我就知道我要點樣爬，我隻手腳要點樣並用，我會用咩技巧，用幾多時間落，我就可以上到去，然後好型咁樣跳翻落嚟。即係我個腦已經係去到已經將呢件事完成咗啦，但係佢哋仲喺度否定我嘅時候，我覺得。喂，大家嘅認知或者爭好遠，即係我冇辦法，我亦都唔想花時間去說服你俾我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就係好多
好多係咯，我唔希望解釋太多咯。我究竟點解會咁諗，同埋我諗呢樣嘢其實我已經成個 plan 係知道晒點樣做，點樣去達到我嘅目標。但係當身邊啲人都係好唔理解或者佢哋唔明嘅時候，我就會反而想就係將嗰啲時間花翻喺自己身上去完成我想做嘅嘢就算咯。係啊，反而係嗰種疏離感，覺得簡單啲嘢都係講你都唔明㗎啦。係啊，咁有咩好解釋啫？即係當我去諗緊呢樣嘢嘅時候，你哋都仲係覺得呢樣嘢唔可能發生嘅時候，咁大家其實冇乜個溝通嘅空間喺度。係啊，所以我慢慢就會覺得，咁我既然就係一個咁嘅特質嘅人，咁我就好好去專注探索我自己想做嘅嘢，我就做好佢就得啦。咁然後我通常會覺得大家都係睇結果嘅啫。咁你見到我做呢樣嘢做得好嘅時候，你咪會明白其實當初你嘅否定其實都冇乜作用。其實我就係一個永遠就係會知道自己想做乜嘅人，亦都會做得好嘅一個人。我希望反而用呢樣嘢去證明翻俾佢哋睇，其實好多時嘅擔心係多餘嘅，特別係可能係對我嘅父母啦，佢哋係好多嘅否定，即係無論細個踢波啊，或者係有時讀獸醫，即係佢哋會好多佢哋嘅自己嘅擔心，覺得喂，你好辛苦啊，或者會唔會讀唔掂㗎，定好孤單啊之類，即係佢會好多好對於我嚟講完全唔係問題嘅問題，然後我又要花好多心機去安撫、去梳理佢哋嘅時候，我會覺得好麻煩同埋好大壓力。咁所以慢慢我其實反而唔會講太多我自己想做啲乜，然後我係會直接做嗰樣嘢出嚟啦，然後俾個成績佢哋睇，咁佢哋就會慢慢開始，因為佢冇位否定我，因為佢其實連我想做乜佢都唔知嘅時候，佢根本冇辦法去捉摸到我。咁我就好享受，都好沉醉自己，好不斷喺度成就緊自己想做嘅嘢，然後真係做得好，做得好靚咁樣出嚟。我就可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係沉醉喺自己呢個世界入面，咁所以相對同人就會有一種疏離感喺嗰度。因為頭先我哋傾偈都有講開，你個 Human Design 裏面有個南北交點嗰兩個站。南交點就係7號，就好似啱啱你講嘅嘢就係我好清晰自己方向，我要點就行啦咁樣。咁北交點就係講緊你下半身，可能你開始因為你前半身嘅呢樣嘢，你有個反方向，你想成就翻你究竟想行嘅咩方向？咁嗰個就係13號站，就係關於聆聽嘅站。都係嘅，我覺得我依家做好多諮詢，點解我可以俾到一啲好獨到嘅見解人哋就係翻返去嗰樣嘢咯。當佢哋矛盾喺度煩惱緊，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可能做到嘅時候，其實我就已經睇到件事點樣發生，點樣去行，點樣去 plan 每一步，隻手腳點擺，點樣咩姿勢，點樣去做呢件事。所以都係即係我以前嘅呢種反叛同埋不顧一切嗰種衝鋒陷陣，有前冇後嗰種決心同埋野心，其實係幫到我後面咁樣翻落嚟，佢話翻俾大家聽，我其實係就係咁樣嘅啫喎。即係我可以俾到一個獨特嘅視野，佢哋都係可以真係一步一步咁樣教佢哋，你隻手就點擺，或者你可以點樣嘅方向，你首先擺低咗啲乜嘢先，你嘅框架係乜，其實我會知道，因為我細個就係俾佢哋就係咁樣拖住我嚟行，但係我係冇理到咯，而且我可以分享到俾佢哋，就係你點樣唔好理外面嘅聲音，然後去專注自己要做嘅嘢。咁都好對應翻你呢樣嘢。咁最近其實都有聽過有個人喺度，有個朋友係做瑪雅曆法嘅。咁因為我係偏217啦，咁紅地球太陽的紅地球，咁佢都有個朋友就同我講，我自己唔熟嘅，咁佢同我講話，我唔怪之得啦，原來你紅地球內在自己有個 GPS 嘅，即係好清楚自己要行嘅方向。咁我覺得即係好多唔同呢啲星上面嘅工具咧，其實你都係一步一步去，其實去認可翻我，或者係等我知道原來我會咁樣做，唔係因為我有啲咩奇怪或者點樣，其實呢個就係本身我嘅設定，我只不過係活出翻呢個特質出嚟啫嘛。就會更加好，都好安慰。原來我冇埋沒自己嘅天賦咯，咁樣感覺。我頭先聽另一個，我唔知
算唔算係嘅一個？反而係講緊其他人去同 reflector 相處嘅時候一個現象啦。就係有時佢其實 reflector 係反映緊對方嘅一啲狀態，但係佢會將呢樣嘢可能會 project 咗喺自己身上。都會。當我細個嘅時候，可能有時屋企人啊或者身邊嘅人，佢其實佢嘅 fear 啊，佢哋嘅擔憂啊，係啊，但係你又會好感受到。係㗎。而其實係好無奈嘅，因為佢哋不斷即係掟咗落嚟。咁所以就聽到有一種咁樣嘅，都係嘅。所以我覺得我點解亦都好感謝呢啲打壓或者否定嘅，因為我個人就係好唔認輸、好硬淨嘅一個人，然後不斷俾呢啲打壓之後，更加想咁我就做出嚟咯，我做好俾你睇。因為我亦都認識一啲人，佢哋可能受到咁樣嘅打壓之後，佢就不斷被壓縮，然後唔敢活出自己咯。佢哋可能就係咁啊。屋企人講咩就聽咩咯，都係唔得㗎啦，係即係會要有咁樣嘅兩極化，所以我亦都好感恩我喺咁樣嘅挑戰底下，然後我選擇咁樣嘅回應，令到我依家可以行到一個咁樣嘅高度，亦都係可以俾到好多分享大家一啲唔同嘅生命歷程，可以分享俾大家。原來可以咁樣玩喎，人生唔係人哋講咩就講咩㗎喎，係咯，所以我都覺得都幾特別，因為當初我知道自己係 reflector 嘅時候，我覺得哇呢樣嘢好得意喎，究竟係點樣去解讀咧？咁我亦都曾經想去圍爐揾下，如果我可以有個 group 係全部嘅 reflector 都喺入面嘅，咁我哋咪可以互相去了解或者互相幫助大家成長。我都好想做嘅，即刻想答你。我想做呢樣好耐，即係啲人都知道我開咗幾個關於 type 嘅班，即係都開咗生產者啦，開咗投射者啦，都開咗顯示者，但係我係未夠膽開反映者，因為好少啦。但係我亦都好期待，即係如果可以 group 到一齊去，其實都唔可以叫一個班咯，佢係一個 sharing。我好渴望聽到大家嘅故事係點樣。係啊，當然我就係好有，因為我覺得既然我都咁特別啦，咁如果其他會唔會都一樣咁得意咁多唔同嘅生命故事咧？咁所以喺台灣佢哋有做呢啲群組嘅，有啲 Line 嘅群組或者 Facebook 嘅群組，係真係一班反映者。跟住我加入咗之後，我喺度睇大家嘅分享，我就突然間覺得有啲失望，因為同我想象中原來都好唔同。原來我會發現，即使係反映者，或者其實唔理係咩嘅 type 啦，其實當你有冇活出自己嘅嗰個型號，或者你活出自己嘅生命嘅特質，其實會令到你成個狀態係好唔同。我見到嘅好多係佢仲係沉淪緊喺自己唔了解自己個階段，然後好痛苦好多，即係反而係大家喺度放負，或者係將好多自己其實嗰啲唔關自己事嘅情緒都撈埋一碟，然後冇辦法分翻開，然後掉翻出嚟要大家去安撫，即係變咗做一個咁樣嘅狀態。咁所以其實碌咗幾個 post 就係睇了解大家風氣之後，我發現我其實喺入面都係格格不入，我都係同佢哋唔同。嗰種感覺係，因為你啱啱講完，我啱啱都有講就係，我都見到好多嘅反映者就好似你啱啱個狀態，因為佢哋就係去尋找緊我是誰嘛，生命裡面就係，所以佢有時每一日都唔知自己嘅狀態係點，會更加難去揾到自己邊個。所以你啱啱聽你講嘅時候，我會覺得哇，即係你令我都會睇到另一個層面嘅一個反映者嘅面。potential 可以係點？因為譬如我都有一個朋友係反映者啦，咁我認識佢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比較年輕，就有啲似你講嘅啱啱早期啲嘅階段。咁後來即係我曾經都會嗰陣時我都比佢年長一啲，咁我有一種感覺就係佢哋由於我哋話其實反映者反而係本身係比較容易受個大嘅環境。嗰個 energy 影響，因為佢本身可能係一個 steady 嘅 energy， 咁就會好似話齋佢會 trap 咗喺一個我其實係點嘅咧，即係不斷去問呢個問題，但係就未必有辦法行到出去佢嘅下一步，因為亦都咁樣講，聽你頭先講一個好特別嘅部分，就係你好細個就已經好清楚知道原來我係需要專注我一個焦點去即係尋找咗我自己係邊個先，然後亦都有一個
即係好似聽落係 build up 咗一個內在嘅力量，你可以我唔可以話對抗到，或者係一個好似你當其他有一啲外在嘅影響嘅時候，其實係啦，好似你幫自己建立咗一個好清晰嘅一個 GP，即係就係嗰個羅盤係冇其他嘢影響緊嘅，咁你就可以帶住自己嗰個羅盤又向你想要去嘅方向行，咁我就省卻咗好多，好似你頭先講啊，省卻咗好多冤枉路，或者可能有啲朋友經歷嘅。係㗎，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啲所有嘅挑戰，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啲好好嘅滋養咯。你如果咁樣睇翻嘅時候，我依家點解會行到呢一步？其實絕對，如果我覺得好純粹，我都贊成。我可能我未必會即係會花咁多力氣去突破呢啲嘢添。係啊，咁所以而且我個人係都係好中意向難度挑戰嘅。即係越你話俾我聽做唔到，我就越係要諗辦法做得好，而且做得靚。係啊，咁樣，所以我係即係就係覺得，即係呢啲特質其實係某程度都會吸引一啲相對嘅挑戰嚟去，其實成就翻你真係點樣去展現你真正嘅特質咯。其實無論每一個型號、每一個數字都係，其實最尾最核心嗰樣嘢都係咁啫嘛，唔係個天真係想搞死你㗎。咁但係啲人可能就會成日都活喺嗰種被害者或者悲劇嘅嗰種情緒入面走唔到出嚟。係咁，我覺得係好可惜嘅，因為我都見到其實好多人其實都好有潛力，亦都係好有力量，亦都係好想去為世界做好多嘢，但係好可惜就係仲未去突破到呢啲嘅時候，咁所以都好感謝其實越嚟越多人譬如會揾你做諮詢啦，去開始真係去了解翻自己，去揾翻究竟自己係邊個，係啊，咁亦都我自己會中意我喺學人了解人類圖之前。同呢啲數字有連結之前，其實我係學印度占星。當年因為我個大仔出世啦，咁揾個老師幫佢改名。咁嗰個老師其實佢本身都有鑽研印度占星嘅。咁佢問咗我個仔嘅出世年月日啦、出世年月地點之後咧，佢出咗個命盤俾佢，然後同我講咗一啲好特別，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就係佢嗰個提到靈魂層面嘅嘢啦、靈魂嘅使命啦、一啲業力層面，可能佢上一世受佢經歷過一啲嘢，然後會帶咗嚟今世佢需要去發展，或者一啲比較弱嘅地方佢需要注意嘅。即係我冇辦法想像一個啱啱出世嘅小朋友，原來可以透過命星盤可以睇到咁深，然後可以俾父母去 ready 去點樣去培育佢，或者點樣陪伴佢。咁我覺得好正，好神奇。咁我當年就因為咁樣嘅因緣，去開始接觸印度占星。咁我當年一開始都想了解個仔啦。咁但係其實再進一步嘅時候，我都係想透過呢個工具去揾翻，再進一步去睇翻自己，我究竟仲有啲乜嘢可以做得好啲？我點樣可以再令到我嘅潛能啦，或者係可以令到我再更加好咁活出自己。所以當年跟咗老師學咗4年嘅印度占星之後，我再去睇翻人類圖，即係都有啲朋友會幫我解，佢會話翻俾我聽，喂，原來你好已經行緊自己嗰條路嘅咯，你真係活出緊你自己嗰啲數字咯。咁我都會覺得，咁我都係老懷安慰，真係有做緊嘢，係啊，真係冇白過自己嘅生命，即係嗰啲之前所謂嘅痛苦，其實係冇浪費到啦，其實都係全部去 support 緊我，然後我亦都知道嗰啲支持。我第時係會將佢哋轉化為我對其他人、對世界、對其他生命嘅一個支持啦。咁我會覺得呢件事係嗰個推動力好大，即係你今日成長，你自我成長，你去捱過嗰啲嘢，你唔係單純為咗自己要贏、要俾人讚、要有呢啲成就，而係你為咗你其實後面仲有更加多你要去幫其他人嘅。咁呢個使命感其實就會亦都令到我真係面對一啲困難嘅時候，我願意更加咬緊牙關就捱過咯。我會成日會有個嗰種諗法就係，喂，如果連我都搞唔掂，咁你點樣叫其他人搞掂？嗰種心態就會令到我願意去 push 自己去再困難嘅關，我都願意去睇下有咩方法去過。見過五關斬六將嘅種感覺。同埋俾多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成日講reflector 係9格都空白嘛，咁就俾人感覺就係冇乜能量。但係喺你身上我會睇嘅就係，其實有好多嘢可能人哋同你講咁樣，我咪實踐俾你睇，即係我真係做俾你睇。咁我會覺得一個反映者唔係真係冇力咯，係睇下你
知唔知道自己係嘅方向係點？你自己係邊個咁樣？或者又更另一個就係嗰種嗰種力，可能有時係 leverage，即係可能有一啲你自己已經有一個清晰嘅方向，然後可能因為其實反映者有啲嘢，雖然佢係平時九格都好嘛，但係當你即係你去到接觸人啊，或者喺一啲其他嘅環境嘅時候，其實又好容易接上一啲其他唔同嘅 channel。係。咁嗰樣嘢嘅話，其實係可以 leverage 咗好多，即係反而嗰個好好玩嗰個 vitality，即係嗰個點講嗰個變化係可以好大嘅。所以睇到嗰種即係我聽落嘅時候，你有你嘅 firm 嘅部分，但係你又有一啲你嘅 openness 一路探索。係啊，我都覺得呢樣嘢都係。即係我成日會覺得我係開緊外掛去過我嘅人生，我係攞緊好多禮物嚟去玩呢個生命嘅遊戲，咁所以我好願意，即係好似我已經攞咗咁多正嘢，攞咗咁多武器，其實比人哋可能攞得多㗎啦。咁我點解我仲有咩原因，仲有咩理由唔去幫其他人嘅？幫其他仲未去到呢個 level 嘅，即係我會成日有呢種感覺，即係我覺得。呢啲資源、呢啲天賦，佢唔係白白俾我喺度嘆世界就算，而係佢真係知道我願意去付出，知道點樣去分配啲資源，知道點樣去分享佢先會俾翻我。呢樣嘢就係我自己可能我發過嘅願，我願意去攞嚟貢獻世界、貢獻呢個生命嘅時候，先會讓我用咁樣嘅方式去攞翻翻嚟呢個力量。我聽到呢個30嘅時候，係30。你係第一。佢第一粒，第一粒雙魚36，係關於對世界嘅愛，當世界嘅愛，世界嘅同理心，好體現到你活出緊嗰個狀態，同埋好啱啱聽到你分享嗰個即係好似占星又好啦，或者人類圖好啦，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好似我哋有一個本係點樣。但實際上，我哋點樣去活出我哋選擇用一個咩嘅頻率又好，或者咩嘅狀態去活出嗰個特質，其實就已經完全可以係唔同。所以呢度都好重要。係㗎，即係其實星盤我哋都唔會話唔會話點樣係好點樣唔好，即係你一個盤係好有錢嘅，好名成利就咁，但係對佢嘅靈魂發展係咪絕對好咧？可能佢因為太過豐盛，佢其實反而佢唔記得咗佢原來佢呢啲使命，佢有其他嘢要做。咁對於我嚟講，究竟係好定唔好咧？定係反而你一開始可能過得比較辛苦，你好多挑戰，但係你有辦法透過呢啲挑戰，我哋成日講土星啲好嚴格、好嚴厲，要你學習一啲戒律、一啲規律嘅嘢。咁但係當你願意去守啲規律嘅時候，你自律，你嘅人生你就健康，你先可以去用呢個肉體去進行你真係想做嘅嘢。咁所以其實每樣嘢都有正面有反面，就係你點樣去活出呢個行星嘅能量，去點樣去成就自己咯。咁所以反而我學完占星之後，會更加睇到呢個係我嘅比較強嘅地方。譬如我嘅火星好強，所以點解令我行動力啊、野心啊、我嘅力量啊，其實都好夠、好爆發嘅。係咁呢樣嘢其實我見到我嘅天賦，咁我就去攞嚟運用，點樣創造啲新嘅嘢，人哋諗唔到嘅嘢，人哋可能齋諗但係未做到嘅，我就將佢點樣落實出嚟。咁後尾睇到人類圖，其實發現呢輪58呢粒都係好講行動力嗰個海底輪嗰個。點解我成日充滿電嗰個感覺，即係比其他人我係真係可以好有電咁樣去做。可能出陣點解可以出由朝10到晚10，係啊，咁其實我都係可以咁樣去，嗰個電嘅續航力好夠。呢個我都好有，我都有58嘅。我都係靠，即係雖然我係 projector，但係我都係靠58。我都有，即係我另外嗰邊有30，即係兩個就推爆咗去做要做嘅嘢啦。好好啊，係啊，即係我都好中意嗰種你諗到，然後點樣將佢實現落地顯化出嚟嘅嗰種感覺，其實好好。因為我成日會接好多啲頻率或者一啲 idea，一般人係真係唔會覺得咁樣可以做到。就好似10年前你做中獸醫，你仲要淨係做針灸，淨用中藥，仲能量治療咁神棍嘅嘢喎。當年我開
因為我哋嘅診所其實我問過台灣好多前輩，即係我頭先講嘅已經7、8成嗰啲中醫已經做咗30幾年，差唔多40年嘅老前輩，好勁嘅。佢話佢都唔敢咁樣去做，佢都唔敢完全掉晒西醫嘅嘢。咁但係我咁，所以佢哋極力去勸喻阻止我，你唔好咁做。你7-3啦，7仲係西醫喎，3係中醫喎。但係不過我唔係喎，我真係唔想，我想試下中醫。我想試下，當我冇類固醇、冇抗生素、冇抗敏藥嘅時候，我究竟可以行到幾遠？一個發炎嘅病，如果我唔用呢啲西藥嘅時候，我可以令到個 case 點樣？即係我都喺度做緊實驗。咁當年其實就做緊呢個動物實驗。咁我亦都好感恩，因為我有呢個心，然後我都會 push 自己，我唔想衰俾人睇啦，唔想衰俾前輩睇啦，唔想衰俾人哋覺得喂，中醫就係唔掂嘅，最尾咪就係要用翻抗生素，要用翻類固醇，即係我唔希望呢件事就咁樣冇用，我都想睇下中醫可以行到幾遠，然後中醫可以帶我行到幾遠，所以我當年係有少少逼迫自己，唔可以用西醫嘅方式，唔可以用任何西藥。你有呢個病，你就用中醫嘅思維去諗，然後去問我嘅一啲前輩。咁所以好感恩好多好叻嘅中醫係我嘅老師，係啊。咁無論係佢哋本身係醫人好叻嘅，佢哋醫動可能冇乜概念，但係我不斷去同佢哋討論，去分享，咁個脈搏係咁樣喎，佢條脷係咁樣喎。如果人嘅話點樣教啊？咁佢哋亦都分享咗好多好好嘅思路俾我，讓我知道一個病佢點樣去分析，然後去用中藥去治療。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將自己逼去懸崖邊，你冇路可退㗎啦嗰陣時嘅。咁所以就係不斷咁樣去做，然後不斷一個奇難雜症咁樣醫好嘅時候，其實我嘅自信心就不斷喺度飆up緊，係讓自己原來真係中醫係可以行到咁嘅喎，係可以咁樣去幫到動物。咁所以都係令到我同其他即係有 practice 中醫嘅獸醫好唔同。我成日會講個比喻就係，當你一個禮拜你只係睇3個 case、3-4個 case，可能做動物痛症啦、關節退化啦，最多做少少腦神經，但係一個禮拜做3個，然後我一日係做30個，全部都係內科、腫瘤或者安寧一啲比較奇難雜症、比較複雜啲嘅病症，可能一個禮拜你唔會見到分別。1年唔會見到明顯分別，咁但係當呢樣嘢維持咗10年都係咁做嘅時候，其實大家嗰個距離就會爭到咁遠。咁所以我亦都好，即係我亦都好感恩，其實自己會有呢個經歷，去讓自己去逼到自己一個地步，然後逼到自己去行到一個高度，然後呢個時候就係好似係一個收成啦。你點樣？即係我依家咁後生，35歲啫。其實好多人會覺得，喂，你咁後生就中獸醫就做中醫咁樣得唔得㗎？即係我當年10年前再後生再 MK 碌啲嘅上門做出診嘅時候，啲人會覺得，喂，你真係得㗎？即係佢哋會有呢啲質疑，去睇究竟呢個人可唔可以？咁就係當年就係我都曾經醫唔好過動物，亦都醫死過動物，亦都試過。深深怕死喺我面前都試過，即係我可能亦都有曾經自大過、自滿自負過嘅位，然後亦都逼到我去反省翻，即係我都會喂搞死整死咗我，其實我都會好唔開心，我都會喊，我都會翻到屋企好自責，覺得如果我係咪可以再穩陣啲咧？我係咪需要喺呢個時候用啲咁猛嘅中藥或者咁猛嘅針灸方式咧？係為咗當年想去證明自己嘅嘢，嗰種 ego，即係我會慢慢去睇翻呢啲嘢。當年的確係因為 ego 逼到我衝到好高好遠，咁但係當呢樣嘢去揾翻個平衡，再翻落嚟嘅時候，我就願意去，就算依家呢個時候可能用啲冇咁明顯效果嘅方式，但係至少我讓佢係一定舒服咗先。我願意去妥協翻呢個，唔追求咁明顯嘅療效，但係希望大家成件事係平衡同埋 smooth 咁樣去做。即係我諗呢個都係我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轉變嘅經歷啦。由我當年好雄心壯志，希望闖出一片天，讓大家睇到我嘅中醫嘅實力，到依家我單純我其實
因為呢樣嘢我試過體驗過，我想推廣俾大家，大家都嚟試下，咁樣嘅心態已經好唔同。聽到一個修行嘅路啊，即係一路係好似透過呢個歷程，你自己都即係無論係喺醫術上面同埋個醫者嘅心上面，好似都已經去到另一個層次。我同埋我又啱啱諗起你有咗佢嘅頭先咧，我記得係1112。聽到嗰個，即係你啱啱一開始可能帶呢一個，即係從來都冇人見過一個點講咧，香港人講係咁新，甚至喺台灣本身佢考咗咁耐，但係你睇緊嘅嗰個都係一個理想嘅如果可以能夠用到呢種方式去照顧動物或者去 support 一啲喺病中嘅動物，嗰個都係一個好，即係一個都係喺當年嚟可能係一個你心目中嘅一個理想，然後好似一步一步咁去行緊去呢個現出嚟，係啊，將佢帶落嚟呢個地球，然後將佢實淨咁樣去做出嚟，係啊，然後最尾即係後來做到係其實其他嘅醫院佢哋會 refer 翻啲覺得可以用中醫去治療嘅 case 俾我，咁我係即係直情係啲專科嘅醫生佢哋去 refer 啲 case 俾我，我覺得哇好似真係終於有人睇到啦，咁但係呢樣嘢其實係唔係我主動去 sell 自己，而係好多時係因為佢哋判咗安樂死，或者建議佢哋安寧，或者係已經就係同佢講出手無策嘅一啲 case，佢哋唔願意放，啲家長唔願意放棄，係啊，然後佢哋嚟揾我，然後呢個 case 因為我咁樣嘅治療醫好咗，然後佢哋翻去專科醫院復診，然後專科醫院佢哋覺得好神奇，佢哋本來 expect 佢已經死咗㗎啦，但係突然間幾個月後生勾勾，然後好靚好肥肥白白又健康精神咗咁樣翻去復診嘅時候，佢哋反而會好奇究竟你做啲乜嘢嚟，就係透過呢個好奇，即係你就係我頭先講，你就做俾佢哋睇，俾個結果俾佢哋睇。當佢哋見到咁奇蹟嘅嘢，其實佢實會想了解嘅。如果當一個獸醫佢係真係咁 open，你真係單純想隻動物好而根本唔理我用咩方法，佢見到呢啲咁神奇嘅結果，其實佢一定會想了解究竟你做啲乜嘢嚟，你食過啲乜嘢，你用過啲乜嘢治療方式，係啊，咁呢個亦都係慢慢開始喺香港推靈氣、動物嘅靈氣啦、能量治療啦、花藥治療啦，同埋中草藥針灸嘅方式咯，係就係我一步一步咁做好啲 case，其實佢哋就係我最好嘅宣傳。即係你揾到你心目中嗰個烏頭幫，係。或者都將好似係頭先講嗰個帶呢一個咁美好嘅圖像嚟到呢個，即係讓更多人去可以一齊去享受呢個咁好嘅願景啦。係嘅，咁但係呢條路就係都辛苦，披荊斬棘，同埋係孤獨嘅，即係其實係亦都會受到好多嘅誤解同埋攻擊，即係無論係同行啦，以前啲大學同學啦，或者係真係，亦都有一班家長，可能有一班家長會好支持你，好 support你，咁亦都會外面有其他嘅聲音會覺得喂，你神棍啊，點解你中醫咪中醫啊？即係有啲人係 buy 中醫，但係唔 buy 啲能量嘢啊，或者係花藥啊啲 V 運嘢，佢哋未接受到。咁當你做得咁偏門中嘅偏門嘅時候，其實你好多時你會發現唔係個個都人能夠理解，係啊，咁就會變翻好似我以前細個嗰樣嘢，係啊，我呢樣嘢再次發生嘅時候，咁我就會明白，我知道點解我要咁樣做。咁但係中間有時夜闌人靜，我自己都會覺得，唉，人哋啲獸醫可以一齊去開啲讀書會啊，會唔會一齊去互相去分享啲 case？咁但係好似永遠都係我自己埋頭苦幹，然後醫好好多所謂其他雜症。咁但係喺外面個世界，究竟我點樣可以仲未能真係可以打到入去，讓專業人士都認同呢樣嘢嘅時候，亦都係我會有一個覺得仲未夠做得好嘅地方。其實呢啲經歷亦都好同我自己 ready 到自己生命到咩地步係好有關，係啊，所以頭先我話我其實我都好想喺香港推動呢件事
但係我亦都會同時去諗翻，究竟我 ready 唔 ready 去陪伴呢啲主人，我有冇咁嘅智慧或者咁樣嘅通透，能夠去帶領到主人真係一步一步去穿越動物嘅死亡。咁我會發現，當我 ready 嘅時候，當我可能我生命裏面經歷到比較多死亡，或者係經歷比較多一啲轉化嘅時候，我自己內在沉澱蛻變咗啦，然後呢啲 case 就會自己慢慢突然間會真係突然間一堆咁樣出現，好似喺呢半年裏面其實我都接咗好多好好嘅一啲安寧，無論係 online 嘅陪伴啦，即係喺其他國家，然後本來係唔識我嘅，佢本來只係可能揾我做一個遙距嘅治療，咁但係做下其實會慢慢發現。其實唔係做治療，依家其實係已經一個安寧嘅 case 嚟嘅。然後我真係咁樣去一步一步去帶領佢，大家建立嗰個信任，然後真係透過咁嘅方式去讓佢哋真係可以喺死亡中去得到呢份禮物。咁我會發現原來到最尾都係翻返自己度。我究竟我想帶俾呢個世界啲乜嘢，或者想世界點樣改變，有啲咁點樣嘅顯化，其實都要翻返自己身上。其實你個能量 ready 唔 ready 到呢個地步？當你準備好自己嘅時候，其實嗰啲資源、嗰啲唔同嘅要俾我醫治嘅 case 就會自己出現。呢個係我作為可能 reflector 我自己嘅一個發現。其實有時唔係去埋怨或者點解呢排冇我想要嘅 case 啊，我從來唔會咁樣，然後反而我都會成日去諗翻，今日少 case 喎，可能或者突然間本來 book 得幾 full 嘅，突然間會取消，得過唔到嚟，咁可能係 book 嘅 case 啦，或者係開班啦，有時都會有啲情況出現，我就會問翻自己，可能係我未 ready 喎，可能係我個身心狀態真係唔適合去接 case，或者去俾啲咩建議，可能我更加需要嘅係去照顧自己，俾自己休息，俾自己充電，然後先再下一步點樣重整自己再出發，即係我會咁樣去透過外界發生嘅一啲事情去反映翻，我內在有啲咩要去 tune 咧？呢個係我自己咁多年嚟會發現到一啲好特別嘅一啲特質，咁亦都係我都想同大家分享。有時翻返自己身上其實係好重要，有時唔係資源唔夠，有時唔係資源唔肯俾你，而係你入面未打開嗰條 channel 未接到嗰啲嘢落嚟，咁你點樣去 prepare 翻自己呢個管道，讓嗰啲資源能夠進入，就係我哋嘅功課，就係我哋嘅一啲功夫要做嘅嘢。咁呢個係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好啊！有時候會咁樣睇，即係雖然每個人個盤有自己係咪 reflector 或者係我哋 projector 或者係，但係其實實際上每一個 profile 或者每一個呢啲 type，其實佢都係一個 archetype，即係我哋會話係一個原型。所以啱啱頭先你分享過，但係呈現咗如果呢一個 reflecting archetype 呢一種嘅特質，我哋每個人可能都可以帶住呢一個嘅態度去面對我哋嘅生命咧。咁佢又會即係我哋好似一個新嘅角度，其實係可以更流動、更信任嗰個生命。係，同埋 reflector 本身有個主題關於我思想，Who am I 咁好似你啱啱話齋就係，可能有好多人選擇嘅就係我喺度尋尋覓覓，我唔知道我自己係點，我唔知道我自己選擇係點。但係其實正正呢個主題就係一個令你學習到我點樣去揾我自己，揾翻自己。所以你啱啱成個主題我都聽到係，其實都有多 Who am I 嘅嘢，但係你係清晰知道，我嚟緊我啲嘢我搞得掂我自己啦，我認識到自己啦。咁我就知道我方向係點，所以我覺得反而呢個就係啱啱講個 archetype 你嘅正反兩面點樣去，好似一陰一陽點樣去配合。可能以前過往我係需要呢啲嘢令我學習，但係嗰啲嘢就變成咗你而家養分，你個筆記咁我成日講。我聽到一個好大嘅特質啦，就係一個當你問緊 Who am I 嘅時候，你嘅所有嘅精力係去投放緊喺真係去行動去揾我嘅 Who am I，而每一次你好似有少少即係攞住一個籃，我揾到呢個，我揾到呢個，跟住你就會一路去整合緊你收到嘅嗰啲信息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我哋即係我自己都會經歷過早年嘅時候，我自己都有階段就我都會成日問 Who am I，但我係會停留喺嗰個
我唔知我自己係邊個啊嗰個情緒嗰度嘅時候咧，我反而其實係冇辦法向前。但係你分享嘅嗰個成個歷程，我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提醒，我哋可以點樣？當我哋有呢個 Who am I 嘅 question 嘅時候，我哋用咩態度？用咩嘅方式去過呢個歷程，然後真係得到一啲好實際嘅咧，我就做出嚟啦。做出嚟嘅時候，其實又同步地都顯化緊好多好美好嘅嘢。所以你啱啱講個外掛嗰啲嘢，係即係如果外掛呢個意義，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我學咗好多嘢翻嚟，我有咗啦，我點樣其實我再分享翻俾人，而唔係我外掛咗，唔係自己打爆機，係啊，唔係咁樣，外掛耳仔咁樣。